同埋你知道即係嗰紮負字頭嗰紮兄弟姊妹喺香港咧，周圍都有噶。你近得佢多嘅時候咧，你都有負能量咧，咁你係有事啦。啊或者大家唔係好清楚負字頭班兄弟姊妹，因為佢係一個秘密嘅幫派嚟嘅嚇，未登記添啊聽講話。等我同大家介紹下負字頭 ，OK？ 幾有氣勢睇下佢哋。負字頭班兄弟姊妹包括有油尖旺嘅大佬負面華，你睇佢樣。幾咁負面？佢睇嘢好負面㗎。平時啊，最多啊就係停留喺討論區嗰度同人傾偈。OK， 另外一位喺銅鑼灣呢位大佬掃興城，哇！睇下幾掃興，好掃興㗎。即係有人話慶祝，喂，慶祝緊母親節嘅時候咧，佢就話：誒，可唔可以不如今日改為慶祝父親節啊？即係父親節起碼個父子嘛，係嘛？幾咁掃興啊！真係。OK， 筲箕灣殺到落柴灣嘅呢一位冷水明，為人非常之冷水啊！佢一見到個太陽出嘅時候就話：陣間會打風。新界新崛起嘅譚友章，佢睇嘅街市、樓市、股市都係一致睇淡嘅。OK， 佢嘅名句只係得一句就係話：低處未算低。人稱負字頭四大天王就係佢哋啦，即係佢哋睇嘢負面到嘅程度係點呢？前一排佢哋四個圍埋揸住本周秀娜寫真，見到上面溶咗啲雪糕，跟住阿蘇慶成就話：地球暖化。世界末日啦，玩完啦！啊，唔記得同大家介紹負字頭嘅大佬同埋阿嫂，阿嫂叫做苦玲姐，你睇佢嘅樣，佢平時咧買餸嘅時候咧，好似符玲咁樣嘅。至於佢嘅大佬叫做灰倫，灰倫仲犀利，唱紅日佢都會喊㗎。即係咧，我想講，希望越大，你就會失望越大嚇。如果你要求10乘10嘅話，你會有好多負能量俾自己。當你個人有負能量嘅時候咧，你人個樣啊，都會變成一個負能樣嘅，即係好似頭先嗰啲咁樣。嗱，調翻轉啦，當若果你有正能量嘅話，你個樣就會變成一個正能樣。我知頭先有啲朋友就係林海峰咪係咯，即係如果我行街嘅時候有人同我講話林海峰你啊正能量嚟㗎，咁我會同你講啊多謝晒多謝晒，我明你意思，即係想讚我有正能量係咪？多謝多謝。唔係嗱，正能量係點樣咧？正能量我話俾你聽係咁樣嘅，縮膊頭即係話10成，咪搞我啊！動高手指公即係話1成我 OK 嘅，就係啊正能量啦。